今日煮個蠔仔湯，材料有菜花啦，同埋蠔仔。煲滾啲水之後，加啲薑絲，跟住就加入椰菜花啦，跟住加入撈咗番薯粉嘅蠔仔，跟住就一隻隻逐粒夾落去啦，要慢慢喎，唔可以太過快同埋急咧，倒晒啲嘢落去。水咧係好似滾，但係又唔滾咁樣嘅。跟住擺咗落去之後，就慢慢火將佢煮滾。等佢滾咗之後定咗型啦，我哋先慢慢推下佢，喐下佢，然後再煮多佢大約2-3分鐘，跟住加入埋芫茜葱。加咗芫茜葱之後，再加啲葱頭油啦，呢個係福建菜必備嘅。之前炸咗嘅葱頭油，跟住就擺落去，再煮翻熟佢啦。加入少少胡椒粉，辟一辟腥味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就食得㗎啦。如果你唔係福建人嘅話呢，你想像唔到呢煲蠔仔湯有幾咁矜貴嘅。拜拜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